先。哇，舒服啊！游完水，食叔叔請食嘅披薩。泳池管理人啊，嗰啲叫咩話？咩卒事人啊？看板娘啊屌！特調小朋友純牛奶，即係衰嘢啦，玩。游水啊！衰人恩學游水。哦，真係大。好慢。去到媽的叉車嗰度，行嗰邊。媽的叉車。部叉車擋住啦。叉車有兩堂電梯上到樓頂嘅。哦，邊度啊？直行，繼續直行。唔係有轉彎嗰度 BYD 咩？行到轉彎嗰度轉右。我睇下轉左定轉右，因為部叉車喺度擋住咗個電梯。咁你同啱嗰個姐姐講，你話喺度停咪得咯。佢啱規矩嘅，唔好做呢啲所謂嘢。喂，屌！等睇下呢度入唔入到去？問啲都得嘅。你想停呢啲咪得咯？唔都係人哋噶啦，唔好搞啦！星期六日邊有咁多位啊？搞啲閪！呢度唔係成個園區都係你嘅咩？黐線！佢哋買咗。每一棟樓有自己嘅產權證嘅，呢家做咩啊？導入去係嘛？呢度你入嗰度仲有冇位？嗰邊仲有個電梯。啊！直接車頭入去，唔好車尾入去。咁嘅喎。停呢度都得啦，幾舒服。搞呢閪嘢，呢度晏少少又曬嘅。哇！屌！我部大車喎。老闆，你幫我睇位啊！你幫我睇睇個位啊！咁要吓3樓用緊電梯有排等，停嗰邊。冇事，我叫咗佢哋。3樓用緊電梯，翻嗰邊。我叫咗佢哋上10樓先。上10樓？係啊，我俾咗個二維碼佢上咗10樓。哦，即係游水嗰度。係。呢度一卸貨卸成個鐘。喂，佢呢啲係咩嚟？搞咩啊？你用嗰啲一次性換咯，佢哋做緊。哦。我開咗個電梯門先。其實佢哋係買咗㗎啦嘛。買咗㗎。哦。幫手睇睇啊！睇下叔叔嘅背影。佢好有背景。哇！車要入 lift。嗰邊呢？得唔得㗎？
你唔幫我出去睇睇啊？有遙控嘅，慢慢入啊，慢慢入啊，冇事，慢慢入，慢慢入啊。幾長幾尾幾遠，你應該有概念啦。冇啊，佢同以前度差得遠喎。依家都落唔到去，打開個窗喎，裝樓。得，停。到，得。後邊撳一撳咩啊個關，撳一撳個關得。入晒啊！後邊你有多添，部車停得前咗啊！其實你依家係停前咗啊！係啊，你停得前咗，實際可以停後線。要跟住咧，熄匙，熄匙，熄匙。熄匙先喐㗎嘛？唔係啊，上電梯最好唔好開住，不過冇所謂啦，一陣間腳都係揼出去。咪咯，出去嗰陣時唔好太快喎，即係唔好一腳俾油向前出喎，因為堂電梯會左右移喎。哦，喐緊㗎啦嘛？喐緊㗎，哇，咁慢嘅？咁大堂梯你喐得快，邊度夠膽俾你喐得快？哇，行落嚟都真係幾遠喎，又要開電梯。咩有電梯落嚟㗎嘛？咁你仲要行過去一大截路，所以所以咪叫你應該晒。落咗車先。我平時拍視頻話呢度上面冚聲風咪呢度咯。哇！咁你成日要走嚟走去，呢度都唔係你管嘅，你走嚟管。哦，即係你要物業嘅，你物業係管埋人哋嘅。呢度我辦公室，係唔同你講太多。走。哦，我知啦，即係你買咗俾人哋，但係佢就攞咗個物業嚟做，但係你就要做。唔係全部賣晒噶嘛，有啲物業仲係要自己。嗰啲係好細埃嘅啫，唔算。但係呢個多㗎。呢個係你哋噶啦嘛。呢度兩棟樓有一棟係。哦。哇！哇，果然。跟住就出啦，行啊，唔好咁悶啊！一陣間慢慢行，慢慢出就係啦。出咗去揾個位停，左右你揾個位停。求其得啦。得嘅話，你停呢邊咯。懟咗上個斜坡嗰度停呢邊。懟咗上個斜坡度。過個斜坡，慢慢行啊，係啦，睇住。過嗰邊就係啦。哇！嚟到大旺啊，游翻個水〜